Hello，我係伊嘅伊維達，歡迎收睇我嘅 channel。嚟到一年一次嘅星座運程預測啦。咁咧講少少 general 嘅嘢先。咁其實咧呢個星座運程預測咧同占星咧係完全冇關嘅。我係用直覺塔羅同埋用 Oracle card 嘅。咁用12星座咧係純粹將大家分做12批人，同埋自己知道自己邊個星座噶嘛，定咁就方便啲。咁咧呢一個星座預測咧 for 2026嘅，所以咧就會係全年整體嘅感覺，咁你自己 apply 翻呢一啲嘢落去你每一個範疇嗰度。咁但係咧，每個月喺 Patreon 上面嘅免費睇嘅星座每月預測咧，就係嗰一期係啦，短時間之內有可能會發生嘅事，或者真係要留意啦嘅嘢。咁所以咧，你兩樣都係要睇嘅。好，我哋而家開始啦。Hi，雙子座嘅朋友，我哋睇下你2026年嘅事業。你嘅事業都幾冷靜處理事件喎，你今年係啊，咁如果公司又或者係任何狀況出現嘅時候咧，你都有一個處變不驚嘅狀態。咁呢個狀態係好嘅，因為咧其他人覺得你冷靜啦，同埋有大將之風。咁咧你慢慢慢慢咧就可以 develop 到一個幾好嘅 reputation，即係嗰個聲譽啊，係啦。咁呢啲咧就放你上位啊，又或者加人工啊，或者係升職啊嗰啲咧都係有好處嘅。咁同埋咧，如果你係去見工嘅話咧，呢一個淡淡定定、好冷靜、好即刻去分析到事件嘅狀態咧，都係好幫到你嘅咁樣樣。咁所以咧，唔使覺得啊，我個人會唔會太唔 outgoing 啊，太接又或者太唔好講嘢啊，會唔會喺即係事業上面有一個蝕底啊？係唔會嘅咁樣樣，係啊。咁因為呢個係講緊你2026年嘅狀態啦。咁縱使你覺得唔係我不嬲都好開朗喎，咁樣咧，2026年可能你喺工作上面你會表現得沉穩一啲，但係都係好事嚟。好，咁咧，你嘅關係啦，我想講咧，你嘅關係咧，今年咧好多時咧，因為人際關係或者感情關係咧，會令到你嘅情緒有起伏啦。咁咧嗰個起伏咧，如果你俾人見到咧，人哋咧就會覺得你偏向一係正面咧就熱情嘅，一係負面咧就激動嘅，係啊，即係總之就係好兩極咁樣樣。咁如果你唔 show 你嘅情緒出嚟咧，你就喺入邊燒咯，係啊，即係譬如入邊好興奮，但係唔 share 出嚟，或者入邊好嬲你又唔 share 出嚟，咁咧就內耗啦。咁所以呢個同你講咧，你有少少心理準備，就係你今年好容易因為關係嘅事件咧而 trigger 到。引發到你嘅情緒有起伏。咁如果你一發現，咦一被 trigger 到喎，譬如啊我中意呢個人，然後佢同我講咗句嘢，我諗成晚啊，好煩。咁你就捉住你自己個情緒，我又俾人搞到啦咁樣樣，係啊，你就嘗試自己去緩和佢，因為咧就冇人可以幫你緩和嘅呢啲好容易被挑引起嘅狀態咧，就係即係2026年個人會比較敏感啲咯，自己多多留意就嗌自己放鬆，唔好咁緊張，唔好太興奮。有陣時太興奮咧都會出事嘅，即係咧，譬如你啱啱識咗個人啦，你好中意佢啦，你勁興奮啦，然後咧將自己嘅底牌都揭露晒啦，乜都講晒出嚟啦，即係呢個都係要自己留意下嘅咁樣樣。不過呢個唔係包底或者大頭盔啊，但係我咁樣望啦，我覺得即係總有人咧喜歡大情大性嘅人嘅，即係總有人會覺得啊都幾可愛會咁樣咁樣樣。咁我希望你遇到呢啲人啦咁。好，咁咧，然後睇下你嘅健康啦。健康 OK 喎，健康 OK 喎。尤其是女仔啦，雖然都冇分男女㗎啦。我想講唔好怕肥，即係唔係叫你去到唔健康嗰隻肥啦，即係唔好滿腦子都係諗住呢啲體重啊、肥瘦啊，我肥唔肥啊，我着個背心手臂大唔大啊，即係你拋開下呢啲咁樣嘅 worry 咧，你個人會輕鬆好多，因為基本上你係健康嘅，基本上你係健康。你係舒服，舒服嘅意思係你喺你自己嘅身體裏邊，你係整體嚟講2026都幾舒服。咁你 suppose 係可以好好 enjoy 呢個 body 嘅。但係如果你一路揾啲嘢出嚟嘗試嫌棄佢啊，然後又唔俾自己食咁多啊，然後又即係好多嘢喺度搞住自己咧，咁你反而就算有健康，但係都唔 happy 咯，咁就嘥咗啦嘛。係啊，咁我就情願你真係去行動咯，即係譬如我做下運動啊，或者我真係食健康啲，甚至乎。我唔想
煩惱啦，我直接就去揾個營養師同我傾下偈，唔好自己諗，唔好自己亂上網喺度即係抄嗰啲人哋教嗰啲嘢，你又唔知頭唔知路，又喺度跟住做咁樣，就唔好搞呢啲嘢啦。係咯，幾好，其實2026你嘅健康嘅成個狀態都 OK。咁咧呢個咧就係你今年嘅課題嚟嘅。課題咧就係你可以學習嘅嘢啦。咁咧佢話你要學習咧去表現你嘅 idea 啦，你嘅感性啦，你嘅 creativity 啦，甚至乎係你嘅女性能量啦，多啲表現呢一面出嚟。點解咧？一嚟咧就係我頭先講個關係方面，可能你有好多嘢唔好俾個內耗啊，咁你要抒發嘅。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啊，你有好多呢啲嘢你表現出嚟嘅時候咧，其實你嘅吸引力係好高㗎。唔係淨係講緊愛情關係嗰啲吸引力，係你整體上個人都係得人中意，同埋會令人哋呢個人好正啊咁樣樣。咁所以尤其是如果你可能我唔知做一啲工作係好需要表現自己，又或者你係做藝術嘅，你咩都好咧，就更加要多啲講多啲 post 嘢，即係多啲整啲嘢出嚟俾人見到你，同埋或者見到你嘅成品咁樣樣啦。好，咁就祝你2026年一切順利，好好發揮發展你嘅所長，俾人見到你最漂亮嘅一面。我今年咧就唔講有啲乜嘢幸運嘅水晶啦，你自己上嚟睇或者問我啦，我可以喺電話影俾你睇嘅。不過我建議大家咧都買 spell jar，有關係嘅 spell jar 同埋錢啊 abundance 嘅 spell jar，咁都可以擺成年㗎啦。係啊，咁所以係好抵啊，幾嚿水㗎咋。係388蚊咯，嗰個幾嚿水，唔係500蚊，係388蚊就可以擺成年㗎啦。好啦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